呢一分鐘未飲，咁而家即刻飲啊！我而家先。好，中間。
幾年啦，即係講緊由 solo 出道啦，咁出道咗6年啦，呢6年就一直追求緊嘅嘢係實力上啦、表現上啦，都想喺無論係舞台演出啦，定係戲劇啦，都想喺表現上面繼續進步啦。尤其是因為知道自己唔係一個好 well trained for 呢個娛樂圈嘅一個藝人出身嘅，咁所以有好多嘢都係學住做咯。咁所以就呢幾年都係追求緊學住做，邊學邊做，咁就希望每一個階段嘅自己都可以勝贏過上一個階段嘅自己啦。咁就可以令到在座嘅所有嘅神徒都可以自豪啦，亦都覺得即係追隨住 Angelo 係一件好開心，亦都係一件睇住我成長，會覺得好 proud 嘅一件事啦。所以多謝你哋。大家覺得 Angelo 有冇令你自豪啊？應該到呢個點啦，咁但係咧，既然咁應該就要你問下呢 part 嘅嘢。如果要你依家推介專輯嘅一首歌，依家就係推介呢一刻你會推介邊一首？哇！呢一刻一定係我哋之前伴侶啦，Come on！OK，